黃生，黃生。係啊，打比啊嘛。好嘅，黃生。哇！速度翻晒嚟啊！速度翻晒嚟啊！我波打冇咗啊！大佬，二波點多大佬？爆咗計啊！係咪？爆計啊！
球屋門咧，你肯睇位你就入㗎啦，你係諗住個龍門翻嘅，你冇睇位咁點辦？你大把時間都睇，我以為你睇位一定。又衰㗎好嘢，呢個波我做咗咩你？仲有時間做，我有個龍門有啊，最後一節㗎喎。Yes。哦。有啊，等陣咧。係啊。呢個識講人哋都俾你繼續踢啊，係都好衰㗎，即講到做到分集。啊，知道。你真係有睇埋你啊！哦，一兩邊贏一球，第二球俾人掹，好吹，俾人反擊入咗波，佢哋再加一球咁啊！靚仔，球傳差12碼，唔係今年英超球點都係少咗3個。唔係你唔知啦，你哋嗰一場裏邊突然間追翻，哇靚啊！靚成哥，哎呀！哎呀！我的心，哎呀真係，我的心。哎，快啲！嚟啦！嚟啦！喂，靚波，射佢！哎呀，哇！打得出界啊！最後機就得啦，去啊！四個打得邊個？上埋啊！搞咩啊？搞咩啊？攞咩去？係，即係咁樣先。Yes!
勁啊 Sam，仲有氣啊你！我交落去嗰下都驚，仲係咯，仲可以喺嗰邊斬咁啊真係。驚佢走唔喐啊！我都企遠處㗎啦，但係睇下個雞汁嘅。我都冇諗過蝕錢。我講咗佢可以出到後面。係咯，咁叻到啊！我冇追翻你，好彩我攞唔到好多後面搞呢個。我都冇蝕錢，我諗蝕錢。係啊，咁佢仔最好啊！你話犀利啊！應唔到啊！唔係阿 Sam 神來之筆啦，斬去邊個位，空曬嗰個位真係。係啊，因為我已經去攝拔曬喺前面，係接曬喺前面啦。我攝住我諗我哋標前柱。因為我睇好多波都係咁入啊嘛，一標前柱就斬中埋，係咁多仔標晒嗰啲就得㗎啦。最緊要我哋有中場，係，我哋有中場，係啊，我哋冇中場都係啊，有人插嘅要。因為我已經插咗上去度，我哋再插上嚟，我哋走。我插完咁過嚟走翻出去。我第一腳我諗住爹哋第一腳我先插入去。係，因為你第一腳唔斬過嚟，我就已經硬咗。不過跟住我見到阿 Sam 喂，攞翻一攝前柱啦。咁起碼拉開阿 Steven 先。跟住你點解你咁實啊？先翻去加後柱。仲要係呢位，冇人拉嘅。我試幾次教，咩料？中間係即係交接係好難入啊，因為接唔到啊，佢有接唔到啊。嚇死人咩？兩球都哇，個超想花屌我一浪又唔入咗，一浪哎呀中柱喎，但係你鬥個龍就入㗎啦。個波彈一彈下最好。掂下都得㗎啦，我就係見到落到射㗎。係啊，佢哋等個波落嚟射啊。其實個龍攞出嚟，你一鬥過嚟，第一腳唔啱嘅，照就，所以我第二種都唔係成日都係鬥嘅，但係一鬥我見入㗎啦，頂，我都係鬥你啊，冇射。唉，睇你腳呢度用咗喎，噴咗嘢啦呢個。今晚先用嘅。出去攞俾我。我有，唔係我噴咗雲南。好好。今晚翻去就中啦。唔係今晚會敷冰啦，翻嚟就。但係而家起碼而家唔中踢到啦，嗰兩嚟都攞一場先。因為呢隻雲南白藥咧要揾長者買，即係去裕華揾長者買8、5折再9折先至有機會平過130。唔係喎，82啊。係咯，咁咪即係接近咯。啊！但係82我去嗰啲一般嘅藥房都係130。即係揾你啦。唔係，我都係。我係爭幾個月。我都係一般藥房。即喺度。如果佢肯俾120啊？係82。佢幾耐之前先？啱啱。哦，咁啊，我要去揾下啦。佢肯82咁就唔使咁。但係個雲南白藥係好過沙龍巴斯嘅。大陸買平啲喎。我去大陸揾唔到。哦，揾唔到。大陸有喎，我喺廣州買。正貨嗰啲。我喺廣州。可能你係廣州喎，我深圳嗰陣時嗰幾個地方都。因為佢慳咗香港啲標籤費啊，香港認證標籤費啊，個藥房我同佢講，我喂林巴先6兜嘢嘅喎，你睇賠嘅，不過咁嘅，佢有啲藥性就好過沙林巴先，沙林巴先淨係止痛，即係薄荷啊成啦咁樣。沙龍巴斯即時啊！佢上次介紹完之後，我俾我屋企人做咧，佢哋咧坐一隻，咁所以依家要將雲南白噴霧嗰隻，係噴霧嗰隻。佢話噴咗好舒服，咁夜晚瞓到覺咁就夠晒啦。上次有乜踩到我唔緊啊？呢個都長嘅我話。過嚟啦！仲有，搏盡無悔啊！哇！多謝。熱統陣。哇！靚波！真係冇睇唔到啊！冇嗰個位。一啲轉身入啊！再睇到下。47啦，47呢個47。Eric， 47啦。係咪 Eric 啊？係啊，阿都47係邊個啊？曼城嗰個。我講咩啊？發達幾時啊？尤其一錯，哦，個網仔入啊，好快，Eric。Andy 話完之後，識得走出去呢樣犀利。我就算我
我識位我都唔識得行開俾個位佢。阿租啊，一彈佢就即刻嗰邊空晒，嗰邊空晒，嗰邊啊！嚟緊，可以加油，再後都得，係啦，右邊，係。係啊，我哋以前後邊有啊，係啊，成張嚟張去啊。而家佢仲有個壞習慣，無手無腳，好多嘅。我多啲。我咪喺度，我喺佢前邊，佢話佢喺度前，我喺前邊嚟大佬，我都激低我啊！頂，真係好咁樣啊！你兩個都係佢前邊。係啊，嗰球好明顯啦，佢擺明係擺佢，冇啦，跟住拍後邊好，都係入埋嚟啊嘛，走曬咯，都仲要嚟。中間。唔係阿 Eric 係。唔知睇到你入波啦先。應該影到。唔係人啊，人點睇咩到啊？可能啱嚟啊！哇！好耐啊！佢咪佢再嚟咗嘅，但係我啱先見到佢真係真係頭先喺個網後邊。哦，咁就得啦，睇到啊，最緊要睇到，好有，不過錄到嘅，錄到嘅。今日小波未入唔到啊？撞柱啊！再科到入去啊嘛，冇晒氣啊！喂，你發現都係幾合？夠㗎，但個波都幾合喎。我邊度唔知仲可以彈咧？特別好黐住我咧，我係咁有消息。係啊，上個坐啊，喺我膠後邊。哎呀，哇！好長嘅，藕斷絲連。三連接喺度。有消息。黐咗件衫。仲有間唔咩佢處理佢啊嘛？佢呢啲有尼古丁嗰啲拗交啊！加煙拗交啊！知佢啦，係。即刻唔得。54。哎呀！即刻有人嚟啊！好似人噴水添。冇啊！1點啊！即刻嚟。如果噴水就有得玩得陣啦。哦。係摩士可以耐啲嘅啫，其他唔得。接住咯，佢靜咗半個鐘，佢都唔會俾你玩，好衰嘅呢度。兩個人跌咗埋。